retail， 咁啊大家可能都聽過呢個品牌㗎啦，一個澳洲嘅 retail 嘅公司啦，裏邊咧就係做一個 regional 嘅 HR head 嘅。咁到呢幾年其實我哋就即係主力咧，其實都係做一啲advisory 嘅工作。But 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我亦都咧有幫唔同嘅大學咧去做一啲嘅 career advising 嘅工作。你見到喺香港嘅大學啦，咁同埋我亦都喺日本嘅有做一啲 bilingual 嘅 workshop， 希望可以幫到年輕嘅投身社會。我哋有啲咩嘅準備？咁咧interview 其實係咩咧？點解要做嗰個 interview 咧？因為打一份工本身嗰度可能你係需要一係我哋所謂嘅 technical skills， 仍然都會 assess 究竟你嘅 soft skill 你嘅人嘅態度係咪 presentable 你所謂性格上面係咪合適份工？咁我哋叫 cultural fit， 或者我哋叫一啲 soft skills 嘅一啲 assessment。再者，我哋都會想了解究竟點解你想做呢份工。當你去 take up 一份工作嘅時候，我哋都希望你做得開心啦，亦都可以 perform 到啦。咁所以我哋都會了解究竟點解你想要呢份工作。咁當然啦，喺裏邊我哋去 assess 唔同嘅範疇咧，其實我哋都會睇就係究竟你個強項係乜嘢。所以喺個 interview 過程咧，其實我哋都好着重咧了解多少少能力上邊最得嘅係咩地方。咁所以係你需要 present 啦，就係究竟點解你係合